朱兒喺啱啱識你嗰陣，因為一啲偏見，令到我冇主動咁去了解你。雖然我哋一直都冇咩交流，但係你就係咁話要做表嫂，嗰陣都唔知你講真定講假嘅。多謝你陪伴表哥成長，我終於做到你表嫂啦！開心快樂，仲有咧，想佢哋點樣啊？快啲抱孫係咪？係啦，快啲抱孫同埋身體健康啦！身體健康係咪？最緊要身體健康。你對於廣東館呢個女婿有咩感覺？好滿意，好滿意。佢做咗啲咩令到你咁滿意啊？佢識我個女，佢好錫你個女嘅。係啊，我就得佢，好就得佢。之後再到你主動去揾我傾偈，我先至可以真正咁了解你。你係一個好中意發白日夢、笑點又低、中意食嘢又自帶氣氛嘅女人。好多謝你嘅主動，慢慢咁用時間執我返嚟。去到今時今刻，我好想回應返你，我唔單止會修補好成為碎片嘅你，仲會將我無限嘅愛填滿你嘅內心。我好開心遇到一個中意笑、會計較陣間食乜嘢，但係從來唔會計較我嘅缺點嘅人。一齊住嘅時候，俾我發現更加多嘅你，發現你竟然識煮飯，發現你買嘢好識格價，發現你鬧交都鬧得好有道理。遇上對方雖然完全相反嘅軌道，但反而更加令我哋可以運轉起嚟。你認真仔細嘅一絲不苟，我又有閒嘅慢活人生。你永遠嘅神助攻，我永遠拖後腿嘅豬隊友。因為我哋就算知道邊個啱邊個錯都好，自己都係對方心目中最重要嘅人。今日係我哋互相選擇，大家成為屋企人嘅日子。希望你會享受今日，享受我哋未來嘅日子。我愛你。我想之後嘅每一日都同你一齊食好西，一齊去超級市場格價，一齊笑，一齊鬧，一齊將日子過成我哋諗嘅樣。今日企喺度，我想同你講，或者我遲咗好多先了解你，但係之後嘅每一日，我都會同你過落去。好感恩喺遇上你嘅時間，唔遲都唔早。我想同你講，爸爸媽媽陪你長大，兄弟姊妹伴你成長懂事，而我會陪你成家到老。我唔敢保證永遠係完美嘅，但我可以保證永遠認真，認真咁聽你講嘢，認真咁記住你中意食嘅嘢，認真喺你需要嘅時候伸出手，認真將我哋嘅故事寫到白頭。如何待你好，你猶如瑰寶，假如人一直糊塗。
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潘珠兒願意你黃東冠為我合法丈夫。多少晚反覆思念，即使委屈也學反省，數缺點，原來全為到第我都咁中意你，你係我女嚟噶嘛，最乖人。係，今日係我夢想成真嘅日子，你喺我嘅身邊，每一日就係大喜日子。我黃東冠願意你潘珠兒為我合法妻子，唔止係我嘅妻子，更加係我一世嘅隊友，一世嘅朋友。誰竟可湊巧戀上，我還是破壞氣數，得不到開花。我嘅幸福就係遇見到你，喺嗰一刻，我嘅世界就好似瞬間被點亮咁樣。我也好付出的愛自己亦更多。潘珠兒，我愛你。愛我說得剛剛好，似制唔透了。終身對你忠誠，直到永永遠遠。我愛你。前事彷彿一直考我，如何待你好？你猶如瑰寶，好事神仙找。